朋友，力不到不為財係香港人嘅金句，但責任心仲緊要過揾錢。睇下颱風天仲緊守崗位嘅清潔工人，半夜仲改緊方案嘅設計師，佢哋教識我哋乜嘢叫做食得鹹魚抵得渴。責任心唔係為咗俾人讚，而係對自己生命嘅尊重。好似消防員衝入火場，唔通佢哋唔驚咩？但係責任喺身，退縮會成世人睇唔起自己。魯迅講過，真嘅勇士係敢於直接面對慘淡嘅人生。其實每個人都係自己生命嘅勇士。湊仔返工供樓，邊個唔係緊守崗位？最怕係變成卸膊族，有工就自己攞，有鑊同事孭。嗱，記住，你點樣對待責任，就反映你係一個點樣嘅人。試下今日準時交份報告啦，聽日認真聽下家人講話啦。嗱，責任就係由呢啲微小而確切嘅堅持開始嘅，記住啦。